上網買嘢添㗎啦。有人嚟整得幾靚嘅人嚟。哦，呢隻機啊？嗱，俾下你試試啊！啊，我又插到呢個機。喂，呢個有襯臂你嘅喎。啊，試試個。啊！我之前見到我想買嘅，點知俾你快過我啫。哦，幾靚喎又。係啊，金碗啊！呢隻嘅碗放底翅嘅咩？係咯，金飯碗啊啦。就咁搣開得㗎啦。係啊，搣都得啊！啊，雪凍成日得，或者揾滾水做熱薑，熱石又得。哦，唔啱，真係又急凍到佢硬晒，拎咗你雪條咁食。啊，又得喎，又得喎。條嚟啲蛙鬼中意啫。幾靚喎！幾靚嗱，係喎，真係幾靚。變晒膠啦。有隻一次性羹添，即係雪糕咁。係啊，嗱，要你老味咩？嘅，係咪？嗱，黏住啦，啊，綠豆咧，哦，襯鼻喎，真係有襯鼻嗱，嗱襯鼻嗱，食到個你叫做乜？哦，嗰啲綠豆練鼻喎。練鼻就好嘅，你家你出晒沙冇嘅，我哋自己喺屋企播綠豆沙，唔出沙嘅你家，啊等佢有啲纖維感啊，有啲五穀纖維啊，有啲嘅洗綠嘅幫助個肚啊，好多樣嘢嘅。我覺得又啱喎，係啊，哇！真係幾多襯鼻你嗱，一試可以見喎。唉，好香襯鼻味。有佢個店咪啱啱好。好多襯鼻喎。係啊，唔係佢個店度啱啱好啊。係嘛？係，因為你家啲飲凍咪食咁掂嘅，啱啊。係咪睇啲綠豆粒粒啊？佢入邊一咬佢啲全部沙嚟嘅。好嘢，冰冰涼。啊！你話整啲雪硬嗰啲雪條咁嗰揸住食，都幾夠過癮嘅。係啊係啊，嗰啲綠豆係真係好面嘅，好面，係啊係變晒沙，但係佢咁爛，人哋一咬落去一搭佢先能出沙嘅。真係好面。個浸殼先靚，我話俾你食綠豆一定要食翻浸殼，我話俾你知啊。好嘢喎，真係。嗰啲嘅包裝幾靚，好過自己煲咯。屌你老味自己煲啊！煲又唔食啊幾多？頭先啲放底啊，似隻嘅金碗你黑石啲啊，去到度度都要俾錢你㗎啦，要俾飯你食㗎啦。咁嘅咩？講緊幾隻碗就等於幾放底，不妨試試啊，喺網買嘅。洗翻乾淨啲。啊，洗翻乾淨啲做食飯咧，真係幾大碗啊嚇！係啊講真啊，一碗幾好啊食碗飯啊！襯鼻練煮又有啲襯鼻味好香啊！啲綠豆一粒粒果粒咁，食呢班咧就個綠豆鼻唔蟹啊嘛！啊，好有纖維性。啊，真係捐血鼻，佢又唔澀嘅噃，食落去咧味。啊！我睇佢配料有乜嘢？試試啦，水、綠豆、冰糖、蓮子、襯皮冇嘢嘅係啊，冰當嘅用。乜嘢冇啦？係啊，所以佢清店咯。冇則企一年喎，咪咯。又真係幾好。嗱，仲有雙件，你成日拎佢翻去嗱，幾廿蚊，你咪有12盒啦。哦，都話幾蚊盒，乜都抵食啊！嗰個抵食喎，真係啊，中意拎翻嚟食，因為。